大家好啊！我哋而家咧就參觀呢個 Feringhi Residence 喺呢個檳城淺水灣 Batu Feringhi 嘅 Feringhi Residence 2 1565尺嘅單位，3間房連埋3個 car park 嘅。而家呢個單位咧好靚嘅，係一個我嘅客戶喺香港，而家去咗英國，但係想出售呢個單位嘅。咁入到嚟有個寬闊嘅客飯廳啦，跟住出去你望下個海景，好靚嘅。前面咧就係一啲 bungalows 啦，同埋會所設施啊，下面有 tennis court 啊，跟住你見到遠處咧海景啊，有時睇到人哋降落傘啊，咁啊好正。跟住咧基本上出面咧就係 Hard Rock 啊、Shangri-La 啊呢啲大酒店啦，下面個泳池都超大嘅。咁呢個景咧好唔錯嘅，即係檳城係向北向海啦，咁側邊有山喎。跟住咧裡面啦，咁呢個客戶其實已經係我幫佢裝修咗嘅之前，咁咧就係佢哋有改變啦。嗱，呢度客飯廳咧好大嘅，客飯廳好大，跟住之後咧入去咧就有2間房喺度，係啦，呢個咧而家轉咗入去就主人房，跟住咧主人房隔離咧就有個 master toilet 啦，咁都係原裝發展商交付。好啦，再入嚟啦，整咗啲燈同風扇嘅，冷氣機全部齊嘅啦，本身係啦。咁另外咧，你睇下油咗牆嘅啦，咁個景又係好靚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其實咧都好方便，隔離就 Upland School 啊，基本上1分鐘車或者行5至10分鐘就到。咁出面咧就有101可以搭翻出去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揸車出去 Swiss Quay 咧都係10零分鐘。去Gurney 都係20分鐘。呢啲房全部可以擺到1.5米床、1.8米床嘅，基本上冇問題嘅。咁咧即係 king size、queen size 都冇問題啦。咁呢度出面嚟到呢度又有個廁所啦。呢個廁所咧亦都OK 嘅，咁熱水爐都有噶啦。OK， 咁呢度咧就有間房。呢個單位咧已經有埋窗簾布，乜都有啊。買啲簡單家私已經可以入住噶啦。咁 second home 都啱㗎，因為呢個單位咧其實都唔使100萬，而家佢賣緊80幾萬啫。佢就係虧本少少賣嘅，咁希望快啲揾到買家啦。買翻嚟大約都1 mil 嘅，咁而家80幾萬，咁1500尺嚟講咧又唔使等咧，呢個單位我覺得 OK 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入呢間第3間房啦。廚房隔離仲有間房嘅，咁咧呢個位咧其實都可以做多一個 study room 啦，或者有一個多張床啦，有 ensuite 啦，非常之好嘅。咁即係而家3房3廁嘅。咁呢個望翻山景啦。呢個景就爭少少，但係勝在係單邊單位嚟㗎，呢個 corner unit 嚟嘅。咁呢個廁所亦都 OK 嘅，好闊落嘅。OK， 咁呢個客飯廳又好大，3間房又好大。咁呢間咧就非常適合啦。其實呢家呢個位咧可以加到個 island 嘅，而家廚房出面，因為個客飯廳已經可以夠晒位擺食飯台同埋電視機同埋 sofa 嘅。咁另外呢一邊咧，即係而家廚房呢一度啦。而家就出去有個 maid room 添，仲有個 maid room 嘅位置，係啦 ，maid room 有 maid toilet。我覺得呢間真係唔錯嘅。如果係諗住 second home 或者我哋住咁喺檳城想要個地方又 freehold， 跟住1500尺又望海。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不妨留言話俾我聽，我就可以聯絡你同埋個業主一齊搭通，就有興趣買佢呢個單位咯。多謝收睇。